歡迎嚟到主宰一切，我係 Tammy。想知我幾時有新片上架，就記得訂閱我頻道，仲有撳埋呢個鐘仔。整蝦餅嘅時候嘅蝦殼，我哋可以愛嚟做咩？就係愛嚟炒冬陰功嘅湯底。將香茅我哋可以拍碎佢。如果想個湯煲出嚟嘅時候有少少裝飾，我哋亦都可以將香茅咁樣切成一片片。買唔到草菇可以用乜嘢代替？可以買呢啲蟹味菇或者迷你杏鮑菇都可以代替到草菇。而整冬陰功點可以冇冬陰功湯醬？我今日咧就用咗呢隻。咁如果我哋用呢啲冬陰功湯醬呢，就唔使買咁多香料啦。而為咗令呢個湯更加濃郁同埋鮮味更加突出，我哋就可以落蟹膏或者蝦膏落去，落半茶匙到1湯匙嘅蟹膏落去爆香佢。跟住就可以將我哋嘅主角蝦殼擠落去炒啦。炒到呢啲蝦殼咧變咗橙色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倒啲滾水落去，等佢煲半個鐘。咁呢個冬陰功嘅湯底呢，就已經熬咗出嚟㗎啦。如果你好想飲呢個湯，但係唔想用呢啲蝦殼去炒，或者搣咁多蝦嘅時候呢，可以用咩代替呢？就用嗰啲乜乜海鮮湯濃湯寶就可以啦。但係呢個做法呢，會係最鮮味、最原汁原味。咁咧，我哋因為依家蝦殼比較多啦，個煲唔係太熱嘅關係咧，咁我哋都要炒多陣，炒到咧你好似隱隱約約見到佢有啲蝦殼嘅油走出嚟。佢依家咧已經出晒嗰啲橙色嘅油出嚟㗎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嘅熱水撞落去。呢度大概有2 lit 左右嘅熱水，之後就可以閂埋個蓋，中火煲25到30分鐘。首先將大部分嘅蝦殼撈出，跟住就將所有湯過篩，將所有嘅蝦殼同埋鬚都隔晒出嚟，將過咗篩嘅湯底擠返落個煲入邊。放入香茅，如果你屋企有檸檬葉，你都可以放2到3片嘅檸檬葉落去。1到2湯匙嘅蟹膏，3到4湯匙嘅冬陰功醬，之後我哋可以放入菇裏。而蝦呢，我哋要喺調好味之後，我哋先放蝦入去，因為蝦呢比較易熟。啲菇煲熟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調味，落少少青檸汁落去，跟住亦都要落啲檸檬汁，攪下佢啦。之後我哋咧就可以試下味啦。話明冬陰功咧係酸辣湯，所以咧我哋都要着重佢個酸味嘅，所以我哋咧就要試下佢個酸味究竟夠唔夠啦。冬陰功醬通常都唔會太辣嘅，我哋就可以加2到3隻指天椒。1開3，唔使切到太碎，大概落1湯匙嘅魚露落去調味，攪勻佢之後，我哋亦都可以再試下味。如果你覺得香味唔夠呢，我哋就可以落啲青檸；酸味唔夠呢，就落檸檬。如果係覺得個湯底唔夠濃呢，就要加啲冬陰功醬；如果覺得唔夠鹹呢，我哋就要落啲魚露。好似我依家咁樣，我覺得佢嘅青檸味唔夠濃郁，我就落多少少青檸。調好晒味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啲蝦落埋落去，冚蓋煲多5到10分鐘就已經大功告成㗎啦。